第8題，咁啊呢一個 graph 咧，呢一條式咧係直接俾我哋睇個 vertex 嘅，咁啊你可以補翻個+0喺後邊，可能你會好睇啲。OK，咁你要識㗎啦。呢個 vertex 係點樣睇嘅咧？個 x 坐標我哋 set 個括弧等於0，咁即係 x 係負 b。個 y 坐標咧就直接係後邊嗰個數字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你就會透過條式睇得到個 vertex 應該係負 b 同埋0。咁然之後，我哋再望個圖咯喎，個圖咧畫出嚟個座 vertex 係咁樣嘅喎，個 x 坐標係負數啦，個 y 坐標係0嘅。咁換句話嚟講咧，負 b 應該就會係一個負數啦。負咩先係得負數？負得正，負正得負。所以咧，其實你會綜合呢個圖同埋嗰個式咧，你就推斷到 b 其實係一個正數嚟嘅。OK，咁繼續咯喎，咁個 a 點樣判斷啊？咁啊，其實咧，個括弧出邊嗰個數字咧係唔影響個 vertex 嘅，喺 comparing the square 咗之後嘅呢個 format，佢係影響咧個 graph 係笑定喊。其實同平時 y 對 ax square 加 bx 加 c 個 a 係一樣邏輯嘅。OK， 就算你 expand 開咗佢，其實都係 ax square 嚟嘅啫。咁所以今次佢係笑，所以 a 咧都會係正數。咁所以答案咧就會係 dot 啦。